歡迎大家出席2024賽馬會香港優秀教練選舉嘅頒獎典禮。今屆呢，我哋收到249份嘅提名，多謝你哋對香港體壇喺培訓運動員方面嘅工作，你哋嘅付出絕對係值得大家嘅肯定。我亦都要感謝香港特區政府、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同埋體育界各位友好，一直以嚟對教練培訓委員會嘅支持。政府一直致力推動香港體育循普及化、精英化、盛事化、專業化同埋產業化5個方向發展，加強對教練嘅培訓，以提高佢哋嘅專業水平，正係我哋推動運動專業化發展嘅重要一環。政府會繼續為教練提供更多專業培訓同埋實習嘅機會，持續咁提升我哋教練嘅專業水平同埋運動員嘅訓練質素。Hong Kong athletes in recent years have achieved outstanding podium results in international competitions, climaxing, of course, with our best ever medal haul at the Paris Olympics. But today, we recognise the unsung heroes behind the success of our athletes, the coaches and the support teams. 有一樣嘢真係好真嘅，就係其實在座好多教練咧，其實都好似我哋咁嘅，即係好多即係做咗好多嘢。係默默咁做，其實我哋都係講緊教練嗰個初心，同埋就係嗰個貢獻。Lots of hard work goes into the Rugby Sevens organisation, and it couldn't be possible without the continued support from the HKSI. 同埋最主要係多謝我班運動員。我哋所做嘅係有限，佢哋上到場比賽係佢哋自己嘅努力。咁匆匆幾十年過去，覺得時間過得好快。可能因為我每日都樂在其中。飲水思源要多謝香港乒乓球總會，即係由我一個乜都唔識嘅細路仔培訓我，教識我打波，教識我做賽務，教識我球例，等我可以做一個合格教練，一個國際裁判，俾咗個不一樣嘅人生經歷俾我。其實我覺得首先我係代表我個團隊出嚟攞呢個獎，冇我嘅教練團隊就唔會有我哋運動員嘅好嘅成績。感謝香港體育學院和香港武術聯會對我的信任，讓我能將對武術的這份熱愛轉化為教學工作，和隊員們一起共同成長。要多謝嘅係實在太多啦，因為我哋岩地滾球每次出一次隊都要成排人嘅，即係full team佢差唔多20幾人，物理治療師啊、義工啊。我並唔係好相信係會係有啲咩突如其來嘅幸運，咁但係我係好注重我哋日復一日嘅認真，腳踏實地，持之以恆，扎扎實實咁做好我哋每一日嘅訓練工作。假以時日，我哋一定可以睇得到。我哋希望睇得到嘅成績會如期將至。